可以。其實咧，即係呢兩個字咧係好抽象嘅，即係喺中文裏邊咧講着墨咧，佢唔係好客觀咁去講一個百分比，或者係去講一個行為。呢個係真係啲古老文化裏邊一個好抽象嘅形容詞。咁其實律政處可唔可以去考慮用翻一啲現代啲嘅具體啲嘅語言去譯 emphasis 咧？因為畫都可以用着墨嘅，主席，即係其實就係喺呢個即係殉山水嘅時候啦。咁啊唔識啦，咁就大家即係你大家畫呢個山水用殉係講個筆法。係啦，即係你究竟係即係大墨淋漓咁樣着墨啊，定係畫枯山水嘅着墨咧？就係用呢啲字眼去形容，係兩套語言嚟嘅，雖然都係中文字。咁可唔可以揾一啲即係具體啲嘅字去譯呢個 emphasis？ 一個就個名詞啦 ，emphasis 等於着墨。另外就嗰個寫個嗰個如何就擺到去最嬲尾咁啊好。阿梁議員提出啱嘅呢個中文，英文都難睇㗎啦，中文仲難睇啊。主席，或者等我補充一下，我哋用呢個 emphasis 用咗着墨呢個字。咁其實喺香港其他法例就好似何議員咁講，其實我哋就冇就住 emphasis 用着墨呢個對應詞嘅。咁其他地方出現過，可能有個強調咁樣樣咯。咁但係我哋就覺得，如果跟翻即係其他法例用強調呢個字擺落呢個句式，就比較難理解，同埋都意思冇咁清晰。咁着墨呢個字，我哋建議用呢，其實如果根據字典嘅解釋呢，就係指令到一樣嘢接觸到或者附喺某一樣嘢身上面咁樣。咁我哋覺得即係講我哋擺一個，即係講緊呢個草案第4條第1B 款呢度講，係講緊嗰個推廣嗰個重點呢。咁我哋覺得係一個都幾清晰，能夠表達到意思嘅一個詞語咯。咁睇睇議員個意見。其實咧，如果你話一個合約裏邊嘅篇幅，我哋就好明白啦。譬如你個合約有600字，裏邊咧有450字咧，就介紹話俾你聽，嗱，你就掹多啲人入嚟參加咧，就會有得益啦。嗱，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可以係即係化咗個具體客觀嘅判斷咧。如果你將來有機會即係睇佢嘅實際合約加入呢個計劃嘅合約嘅時候，咁但係你講推廣該計劃，其實就可以即係人同人去呢個 Pacific Starbucks 坐低講，喺度氹人落水，咁你嗰度用着墨咧，其實你好難界定嘅喎。主席係一個普遍性嘅意見啫，即係還記得家暴嗰陣時咧，政府用咗情侶呢2粒字，真係好慘。但係而家咧又用着墨呢啲咁即係抽象嘅文化語言，其實我真係希望政府喺草擬法例嘅時候咧，係即係要用一啲可以即係將來俾法庭考慮，或者俾市民去睇佢點樣遵守呢條法例嘅時候咧，係用一啲具體嘅實在嘅文字去形容嗰件事，就唔好喺呢度搞文化咯。即係做法例嘅時候唔好用一啲即係感性，即係落唔到定義嘅嘢咯。得我諗政府充分聽到同事嘅意見啦嚇，中文同埋英文嘅嗰個行文係要再諗諗，其實中文嗰度嗰個句子嘅組成，同埋個 emphasis 嗰個中文嗰個譯嗰度，好嘛 ？OK， 我諗呢個要 follow up 啦，要跟進。多謝主席。其實咧就成條法例我就好支持嘅，但係裏邊咧我最擔心個點咧就係嗰個新參與者同埋參與者同埋推廣者嗰度，即係新參與者嗰個刑責。嗱，雖然你講得好清楚咧，你第一就要佢明知就係佢大部分嘅收入咧就透過層壓式即係招收新會員嗰啲誒參加費嗰度分嚟。第二咧就係要佢真係參加個誘使人哋去加入呢個層壓式計劃。但係咧，主席我係好擔心，即係好似雷曼迷債嘅苦主咁。嗱，即係其實如果大家係有足夠嘅水平，明白發生咩事，有留意新聞，咁都會知道
即係呢個世界唔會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㗎，淨係掹人入會，即係就可以分享到佢哋去賣嘢嘅成果，而嗰啲賣嘅嘢又係即係好無謂嘅嘢，係嘛？咁但係確實咧，我哋即係以往咧係亦都有啲例子，真係有啲佢水平唔係咁高。如果你招來佢加入呢個計劃嘅時候，你唔係同佢解釋清楚晒成件事，佢根本就好容易就喺無知無覺嘅情況之下去加入咗。而如果有心去透過層壓式去揾錢去做招來嘅人，梗係唔會話俾佢聽嗱犯法㗎，即係而家有條新法例搞咗出嚟啦。咁但係呢，就我哋走邊條罅邊條罅咁樣樣嘅，法庭只係考慮嘅啫咁。咁如果喺呢個即係講解嘅過程裏邊，即係呢啲 promoter 佢哋都已經係好有心去隱瞞法例而家新嘅框架，去揾到一啲真係唔係好出街嘅人、好隱蔽嘅人去加入呢個計劃。咁我就係最擔心呢，就係呢啲所謂新參與嘅人。第一，佢確實有分錢，你過過一兩次數就已經鐵證如山啊嘛。第二，佢確實有參加招來，因為佢參加嘅時候，佢好可能係即係好正當咁去了解啊，佢嘅工作就係揾人入會嘅啫。佢覺得揾人入會係一個正當嘅工作。咁你點樣避免呢啲真係即係唔了解嘅人？佢本身都係一個受害者，但係又俾你捉到呢。咁。即係我哋睇雷曼迷債，即係確實係喺嗰個招來推廣嘅過程裏邊，負責去推廣嘅係俾好少資訊俾個新加入者嘅啫嘛。主席多謝何議員。咁呢個其實我哋都我哋好小心，其實都好謹慎，唔希望話將個法網即係擴得太大，捉咗一啲即係無辜嘅參與者，尤其可能佢認識唔多啊，直情人云亦云啦。咁呢個我哋係注意到嘅，因為好似法律顧問即係早前所講啦，有啲地方係唔需要所謂一個知情嗰個因素嘅，有啲係好緊嘅。我哋即係好嚴啦嚇，我哋呢個係冇咁嚴嘅，我哋個網係收窄咗嘅。我哋要求嘅就係除咗知情，即係知道佢可以透過拉人頭揾錢之外，核心嘅部分就係佢真係嘗試過或者即係誘使過人哋加入。大家要明白，即係佢點所謂誘使人加入呢？經驗話俾我哋知，即係佢要引人加入，佢都要話俾即係佢漏嗰個人知道有咩着數啫嘅嚇。我哋要講到即係控方有個舉證嘅責任，證明到呢樣嘢呢，其實唔係真係咁容易。即係如果佢真係完全無知，以為嗰件貨品係好正，雖然好貴，佢誠心誠意去介紹人即係參加有好嘢嚟嘅，唔中嘅。我哋要講到佢知道個性質係點樣，同埋佢要話到俾隔離嗰個人知道，你同一樣啦，我都揾快錢啦咁。其實我哋係捉呢類咁嘅人咯。咁所以其實係排除咗一啲我哋覺得完全即係認識唔深，所以話簡單嚟講係無辜嗰啲參與者呢，我哋唔打算去捉嘅。而我哋覺得個條文係唔會涵蓋到呢一類嘅參與者咯。咁呢個大家唔需要太過擔心嘅。或者我試下再補充呢，就係話舉證嘅責任當然係喺控方嗰度啦，並非喺個辯方。控方嗰度呢，係其實我哋係要舉證到呢，佢係知道或者應該知道嘅。咁一個例如，如果我相對於真係做推廣嗰個嘅，我可能睇佢嘅數簿啊，佢自己即係 plan 嘅嘢睇到好多。好啦，一個參與者，我係要即係反而老實講，你話要去證明佢知道或者你應知道呢個舉證嘅責任。同埋個 standard of proof， 即係嗰個舉證嘅準則呢，其實都係好高嘅。即係我要舉證到個法庭係信納呢個人其實係知嘅。咁我哋可以諗啊，其實我哋睇到啲咩嘢先至會諗會可以舉證話佢係知呢？可能係睇到一啲人哋之前點樣講俾佢聽，或者佢睇過啲乜嘢嘢
嘅文章小冊子，又要睇下佢點同人哋講，即係要咁樣我哋先至舉證呢。其實唔係唔係簡單，唔係話好易呢。只要你有使個人參加呢，就會犯法啦。即係其實唔係咁簡單。咁當然啦，相對於譬如澳洲嗰啲呢，就即係頭先法律顧問都講過啦，即係澳洲嗰度就係一方面，如果你參與嘅，你知情參與係犯法啦。你有使個人都係犯法㗎啦，有使你都唔使講啊，你有使過就犯法啦。你知唔知都好啦，都係犯法。我哋其實已經係結合咗，即係要兩樣佢都做，仲係要個舉證嘅責任喺翻個控方嗰度，真係舉證到呢，佢先至成樣嘢先至係有機會入罪嘅。咁所以其實係都比較安全。主席啊，我知道呢度係好難寫嘅喺條文嗰度，即係我而家亦都冇 counter proposal 話即係可以點改，但係我就真係要指出呢，譬如好似買雷曼迷債嘅人，即係我哋及後發覺啲案主裏邊輕度智障嘅又有，即係好老嘅唔識字嘅，即係人哋就咁同佢講完，即係2分鐘唔夠咁就簽名嘅又有，咁即係我希望呢，嗱，今日我講咗呢個意見啊。因為我希望行政機關係記得，即係好可能你將來檢控嘅時候，即係你自己要喺行政上你要剔晒呢批人出嚟，因為有人話過俾佢哋聽，唔等於佢哋能夠掌握、能夠理解呢件事點解犯法，係犯法喺邊度。佢哋自己聽完佢真係可能即係一個60幾歲。即係小學程度或以下嘅老人家，佢覺得啊，咁佢揾錢係好正當嘅。咁但係我明白喺法例嗰度，即係你好難即係將呢啲豁埋出嚟。但係即係主席，我希望記錄在案係曾經講過呢個意見呢，就係即係將來律政處做檢控嘅時候呢，你要好小心考慮埋嗰個新參加者佢嗰個學歷、知識水平。我哋唔好話無辜啦，即係可能好坦白，佢哋係無知嘅添。所以即係會參加咗呢個即係層壓式嘅推銷方法，但係即係你喺檢控嘅時候一定係要即係好小心去考慮每一個人嗰個能力同埋佢對即係嗰件事嘅掌握咯。明白，我相信律政司一定係會嘅，我哋會呢個會帶翻去嘅。明白，多謝。OK， 繼續啦，好嘛？咁都係第5條啦，5條括弧3呢係講緊嗰個罪行個監禁刑期同埋係罰款啦。咁而家嗰個監禁刑期7年，相比於而家3年係高咗啦。100萬相對於而家10萬蚊嚇，亦都係高咗嘅。咁呢個我哋都係考慮過，其實嗰個阻嚇作用啊，同埋事實上佢嗰個呢啲咁嘅層壓式計劃個嚴重性啊，咁而考慮咗之後呢，就係建議提高個刑罰嘅。